travel 咗好耐啦，好多地方啦。咁我留意到嘅就係咧，我哋 South Asian 咧係比較多會接觸翻或者 follow 翻我哋本身嗰個 culture 啦。咁例如我好記得就係巴西啦，巴西有好多日本人嘅。咁我亦都遇過一啲日本人啦。咁佢哋咧，但係咧唔識日文嘅。佢哋都唔會 follow 日本嘅 culture 嗰啲咯，即係你問佢有冇睇開動漫啊、comics 啊，佢哋都話冇啊咁樣，即係佢哋係 kind of 零咯，即係佢哋覺得自己完全就係而家 Brazilian 啦，而家係巴西人啦，即係冇一個話我係有少少日本人啊咁樣，即係冇呢樣嘢咯。咁之後好多人去咗即係好多華人都係嘅，去到加拿大、美國就會之後過一段時間就話。或者佢係幾個 generation 之後就話我係美國人，我係加拿大人咁樣咯，即係好少會講埋自己係本身嗰個 ethnicity 咯。但係我留意就係巴基斯坦啊、印度啊，即係可能尼泊爾啊、孟加拉都係嘅。即係菲律賓我都 kind of 覺得有好多都係會 follow 翻自己個 culture 啦，食翻自己即係 at least 講自己個 language 咯。佢哋會識自己個 language 咯。即係有好多例如。啱啱講緊日本嗰啲人，佢哋去到巴西係唔會學，完全唔學啦。咁但係at least 我覺得係 South Asian 會好多都係識自己個語言先啦，跟住都係食翻類似嘅嘢咯。即係可能就算去到邊都係食翻巴基斯坦嘅嘢食啊，或者電影嗰度都會睇翻本身嗰個 home 嗰度。甚至我例如我細佬咁樣，佢都係聽翻巴基斯坦印度歌啊，即係就算過咗幾個 generation， 即係喺第二個國家都會 kind of follow。但係有好多例如 European 啊，甚至係可能 East Asian， 佢哋就未必咁 follow 啦 relatively。即係呢個就係我 observe 到嘅嘢咯。Philippines 嗰度咧，菲律賓嗰度我係language 似乎係都會嘅，但係你真係會聽得出佢唔係喺菲律賓長大咯。即係可能最 obvious 嗰個 example 就係去美國或者加拿大嘅 Filipino 啦。即係例如我哋點樣叫婆婆就係 Lola， 但係咧佢哋會讀咗讀 Lola，好似個名咁樣。但係即係聽得出，即係我自己聽咧，so sorry， 我會覺得係有啲 cringe 嘅，但係都 happy 你明啦。但係真係聽得出係有啲唔同，同埋好多時佢哋可能係被逼學呢個語言，但係其實佢係自己唔會用嘅。佢同佢啲 friend 咧，就算佢哋大家都係菲律賓族啦，佢哋都係可能照講翻英文啦，或者唔會話真係想特別 follow 佢本身 Filipino 嘅 culture 咁樣咯，即係會真係覺得自己係 American、Canadian。當然呢個係有啲 extreme 啦，我就唔會 say for everyone 啦。但係都明嘅，但係我會覺得，因為可能本身菲律賓人好多 colonialism， 我唔知個中文係咩 colonialism。統治啊，殖民OK 殖民超多，因為300年西班牙，100年美國 ，and then 有嗰個 white supremacy， 所以其實菲律賓人好多時當然係 love 自己嘅 culture 啦，但係我會覺得 subconsciously 我會覺得係自己冇其他人咁叻咯，所以係會寧願 integrate。或者 assimilate 去人哋個 culture 多過保留自己個 culture，但係其實菲律賓 culture 係好靚、好 beautiful， 我覺得應該係保持 keep 住咯。當然我自己係 guilty， 我自己都唔係好識菲律賓 culture 啦，但係我而家係想慢慢學翻。因為我好多時旅行咧，有啲可能我試過旅行就係可能搭巴士啊，即係 join 嗰啲 tour 咧，跟住聽到啲人講嘢咧，我一就知道佢係菲律賓人，跟住我就會借機同佢 Are you Filipino？ 跟住佢就好 surprise， How do you know？How do you know？ 咁樣咯，係啦，即係我就 I know I grew up with Filipinos， 即係我一聽就聽得出，咁樣咯。你頭先講嗰個現象咧，其實我都明點解佢哋會咁樣，因為咧我由細到大咧都係睇香港嘅電影，跟住
TV dramas 嗰啲啦，跟住歌都係聽翻本地嗰啲歌、until 大學嗰陣係先對自己係另外一個 identity 更有 strong 嘅感覺。但係喺大學之前嘅話咧，我係冇一個 environment 俾我去認識我自己嗰個 culture 啦。咁所以 all I know was Hong Kong and all I know was the local culture。咁所以我明點解有啲人可能會比較 whitewash 啦，或者比較 westernize 啦，因為我覺得我自己都有即係某啲程度都有 fall into 嗰個 category 咯。咁 Ranjana 咧？其實我有啲朋友咧，佢哋好 whitewashed，即係佢哋完全唔識尼泊爾文，同埋佢哋都唔會即係睇下即係尼泊爾嘅電影啊，聽下啲首歌啊，嗰啲唔會，即係佢哋唔 proud of 佢哋自己嘅身份咯，係我覺得唔好咯。即係我自己係好 proud of 我嘅身份，我嘅 culture 係好唔同啊，係咯。咁你會唔會有時覺得係要好 assimilate to 香港嘅文化？因為我細個嗰陣咧，我係真係覺得，可能佢睇唔起我哋啊，又自己又睇唔起咁樣。當然你就唔同啦，你係真係 proud of 你嘅 culture，但係你會唔會有時覺得唔好講咁多啦，咁我就跟你做啲咩我就跟你做啦？你會唔會咁樣樣？其實我有時都會同我啲即係 local 朋友出街啊，食下啲即係 hot pot 嗰啲，但係即係佢哋唔覺得我係香港人，因為我嘅外表真係，但係我都覺得香港都係一個即係我嘅一部分啊，即係 inside me， 唔係淨係尼泊爾，係咯，同埋有啲即係住喺尼泊爾嗰啲人真係好 westernize， 佢哋唔中意自己嘅 culture 啊，中意美國嗰啲嘢，係咯。但係我唔係咁。我覺得一個人咧越多 culture 咧，即係佢越 diverse 咧，係越多 opportunities 同埋 make 嗰個人越獨特咯，好 unique 咯。即係好似 Barbie 都有講，你識多幾個語言，你係 unique 好多咯。即係你睇 reels 就可以睇多啲嘢，明白多啲嘢。即係其他人要 subtitle 先可以明，咁我又唔使 subtitles 都可以知道佢講緊咩。即係我覺得係一個 uniqueness 嚟嘅，係啦。所以就應該要 learn 同埋welcome 唔同嘅 culture 咯。佢頭先都有講打邊爐啦，即係佢中意嘅。咁 as a third culture kid，我哋都應該有啲特質係好香港嘅。即係譬如我自己咧都好中意打邊爐啦。跟住我屋企可能煮飯嗰陣咧，香港咪有咕嚕肉嘅，但係咕嚕肉係豬肉嚟㗎嘛，咁我就唔係好食豬肉嘅。咁我屋企咧就會整咕嚕魚。咁好多 fusion 嘅嘢會發生啦，跟住可能我哋會用香港嘅 slangs 啊，或者我哋會睇連登啊，或者嗰啲習慣咯。你哋會唔會有呢啲咁嘅 traits？都有少少嘅，即係我例如我 Facebook、Instagram 都有 follow 唔同嘅 page 嘅，都係主要香港嘅 page 多啲嘅。你冇法，因為我唔識讀 Urdu 啊嘛。咁所以你睇呢啲 page 嘅時候，你個 information。即係都係 local 啲嘅嘢咯。咁但係呢個即係我同 Barbie 唔同嘅嘢就係佢中學、小學係 local 啲，跟住去到大學先係 Bangladesh 啲。咁我係 opposite，因為嗰陣時我讀緊 social media 仲未去好 common 啊嘛。咁我同學都係巴基斯坦人、非華裔人，咁我所以係比較接收到嘅 culture 都係比較多啲係。非華即係 South Asian 嘅 culture 多啲，就去到大學先可以識到多啲香港嘅朋友。咁所以到嗰陣時，同埋 media 開始發達 ，social media 開始 develop 多啲。嗰陣時開始先接收到多啲唔同香港嘅資訊啊，或者 culture 啊，先開始更加嗰個 sense of identity 對香港係大咗咯。即係之後先 develop 多啲咯。其實我係唔同，即係我上大學嗰陣，即係如果我上大學嘅話，我就想 explore 我自己嘅文化多啲啊！即係因為我覺得我即係
我唔識尼泊爾嗰啲即係知識啊，我想 focus 翻我嘅宗教 Hinduism 係咯，想學多啲嘢係咯，即係例如即係巴基斯坦人啊，佢哋嘅家長佢哋會即係逼嗰啲細路仔學下啲佢哋宗教嗰啲嘢，去即係pray 嗰啲嘢，但係我家長冇同我即係guide住我，但係我想睇佢哋話即係首先讀好書啊，學下啲中文啊，即係 build a future first 係咯，所以我想考完 DSE 之後想再即係 explore 我自己嗰啲文化嘅 identity。你帶住我哋一齊去學我自己係你頭先講到咕嚕魚啦，我好中意食咕嚕肉㗎，但係咧我爸唔食豬唔食牛，佢都係 Hindu 嚟嘅，但係其實我聽過有啲 Hindu 咧，佢係純粹係唔食牛，但係我爸係豬同牛都唔食啦。之後如果我想食咕嚕肉咧，但係又唔想喺出面買咧，我哋就會整豬咕嚕雞，用雞球咁樣嘅形式去整啦。咁好多時都會咁樣樣咯，即係例如菲律賓其實好多時都會食豬肉嘅，咁我哋就變咗春卷，我哋唔好用豬，我哋用雞咁樣。我有嘗試過融入香港嘅朋友嘅 interest 啦，但係我就用咗啲咩咧？其實係用咗 K-pop 嘅。我之前都唔係太過中意 K-pop，但係我發覺點解身邊嘅人咁中意 K-pop 咧？咁我就唔知有一日得閒得滯，嘗試下去聽，我覺得 OK 喎，咁咪用 K-pop 嚟同佢哋再交流，咁人有個共通樂趣咁樣咯。係咯，我媽咪都有即係融入呢個香港嘅 culture 啊文化，即係佢煮飯嗰陣時，佢就會整尼泊爾嘅食物，例如 dal butter curry，係一個湯同埋蔬菜嗰啲，但係佢都會買出邊買啲叉燒啊，mix。其實我哋香港真係有一個尼泊爾嘅 organisation，即係好多尼泊爾人都會一齊慶祝節日啊，食下啲嘢，食下 buffet 啊，share 我哋嘅文化啊，係咯。你有冇參與？係啊，即係我好中意跳舞，我中意聽尼泊爾傳統嗰啲舞 folk songs，係咯，好中意聽，好中意跳啊！即係我都會去下呢個 organisation 嘅，即係舉行嘅 party 啊，跳舞啊 perform， 係咯。我覺得有咗呢啲組織，我哋即係融入一個地方會容易啲咯，即係你會揾得翻自己嘅 community 咯。即係香港係得可能2000或者3000個孟加拉人啦，其實真係好少。